位 Wow Video 小影評，今日講下咧後室嘅加長版 Everything Must Go。咁其實咧本身咧我就冇乜打算要睇嘅，因為覺得好似同啱啱嗰個嘅版本咧即係睇咗冇耐。咁但係因為即係唔睇奧德賽啦，咁啊多個時間咧就今日去睇下。咁其實第二次睇都係咁好睇，同埋我始終都係覺得好嘅 Obsession 嘅原因就係咧，即係男女主角咧，Clark 同埋 Mary 嗰個對手戲咧，佢哋係平起平坐啊嘛，棋逢敵手咁樣。但係 Obsession 咧，個女主角太勁啦，一路都係由頭帶到尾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嗰個男女主角嘅化學作用咧就唔夠 Backrooms 好，就咁解㗎。咁我再睇嘅時候咧，我記得我第一次俾9分，咁我今次其實都差不多都係8至9分之間，尤其是係嗰個隱喻咧睇得更加通透嘅時候，更加爽，更加好睇嘅。咁之前有啲人咧個影評就話都唔知係咩嚟㗎，好悶。咁我自己嘅角度咧，今次我就有一個全劇透嘅評論，即係究竟當中嗰個隱喻啊、嗰個符號嘅意思咧，其實真係好有味道。咁我特登聽翻啲老外咧，佢哋真係有啲係心理輔導嗰一邊啦，有啲經驗，咁我執佢口水尾。咁我自己再演繹少少啊。咁今次個版本咧就係導演咧為咗答謝大家啦，即係票房咧已經係衝到係全球3.5億美金啦，非常厲害。咁當然佢投資咧係1000萬美金，咁佢就係一定係多過 Obsession 咧就係75萬至100萬美金啫，咁啊更加多隻巨大樹。但係其實1000萬美金嚟講都係好誇張啦。咁所以為咗答謝大家咧，佢今次加咗16分鐘嘅獨家片段。不過嗰獨家片段咧，其實就係電影即係播埋最後嘅 credit 之後先有嘅。開頭我仲喺度一廂情願喺度諗咧，即係個加長版會唔會係滲入咗喺個完整嘅電影裏邊啊？會唔會又係多少少啲怪物追逐啊？咁點知咧，呢兩個都係我自己嘅空想嚟嘅啫。即係16分鐘加長版咧，可能都係解釋翻點樣嗰啲嘅 Asian 員工落單咁啫，可能解釋翻片初啦嗰個落單員工啦。所以第二次睇係好睇，但係值唔值得為嗰16分鐘咧？坦白講，我又覺得唔係去到咁值嘅。不過再睇嘅時候咧，我覺得個分析可以更加深入，同埋唔怕劇透啦。咁最新咧 IMDB 比分咧就係7分。Rotten Tomatoes 咧，影評人係87嘅，咁觀眾滿意程度咧就74。始終咧因為有啲位咧，可能影評係兩極咗啲嘅，特別係有啲觀眾係唔中意即係嗰啲嘅 Backrooms 咧，黃冚冚咁樣啦，唔知做乜嘢啦，好悶啦。咁但係我陣間會嘗試拆解咧，點解佢哋會覺得悶，同埋點解我呢啲咧覺得唔悶嘅原因嘅。咁嗱，頭先我就講啦，男女主角係好緊要嘅，咁所以今次我就從男女主角嗰個心路歷程咧去再分析俾大家睇下。首先就係咧嗰個封閉嗰個心靈咧，同呢個滑限空間咧有一個完美嘅結合、完美嘅 crossover 或者表達嘅。咁如果你想睇翻咩叫滑限空間咧，我上次嘅影評已經講咗啦，所以我就唔重複啦。喺個角度咧，一套咧就好似一個成人版嘅數位馬戲團咁樣樣㗎嚇。嗱，首先 Clark 咧同 Mary 對手戲，我自己覺得係完美嘅。尤其是你劇初嘅時候咧 ，Mary 係一個專業嘅心理輔導員啦，佢有少少高高在上嘅感覺，因為保持嗰個專業、客觀、理性啊嘛。咁但係 client 咧，阿 Clark 咧，咁有時係激動啦、不忿啦，即係對佢嘅前妻啦拋棄佢，甚至係獨佔咗咧佢買嘅嗰間屋嚇，所以其實佢哋心不忿。佢時都覺得咧自己係蝕底，咁事實上佢真係蝕底嗰邊嘅喎，即係對呢個老婆供書教學咁差唔多，即係老婆去讀 law，咁俾錢去讀 law，咁老婆有時係休業嘅時候繼續都係供錢都係佢揾錢係佢，大家俾老婆怨又係佢，好凄涼。咁啊係一個你見到 Mary 係輔導佢，咁但係劇末嘅時候調翻轉，阿 Clark 咧就係主導翻個角色，咁 Mary 係弱勢，因為俾人哋係俘虜咗、綁實咗咁樣樣噶嘛，所以我覺得咧喺個畫面嗰個對立啦、角色嘅對立啦係好清楚嘅嚇，嗰個張力咧係非常好。尤其是我第一個影評都講過嘅，即係喺劇初嘅時候 ，Mary 咧就要阿 Clark 玩翻角色扮演就當佢就係佢前妻嘅時候啦。咁你同前妻講嘢啦，咁當然阿 Clark 就上晒火啦。咁而家調翻轉嘅時候喺劇末咧 ，Mary 俾人捉鬼咗啦，又要玩翻呢啲嘅角色扮演遊戲，但係嗰時就好危險啦嘛，因為阿 Clark 攞住把刀，同埋即係已經開始係癲癲地嘅啦嘛。咁所以我覺得隨住環境嘅轉變啊，個身份都要轉變啊嚇。一肉隨砧板上咧，我覺得係一絕嘅，即係撇除咗 Backrooms，就係睇男女主角嗰個對手戲咧，我覺得係精彩嘅。
同埋佢再提咧，呢個飾演 Mary 嘅 RR 啦，佢係影后級㗎，所以係值回票價。另一方面咧，佢喺戲初啦同埋戲末佢都有講到咧，即係人生就係一個 loops 唔同嘅循環嚟嘅。有好多時候咧，你認為可以離開嗰啲負面啊或者苦痛嘅循環啦，咁但係你最後又係翻去原點，即係由頭嚟過。咁其實無論喺男主角嗰個工作嘅環境啦，喺輔導嘅過程啦，來來去去個問題冇解決嘅，甚至可能係更加嚴重。嗰個 loops 咧，即係從佢自己嘅工作啦、待人處事啦，甚至入到去 backrooms 呢個嘅世界裏邊嘅時候咧，佢都係重重複複泥足深陷嘅。同埋每一個人咧，佢都有自己嘅陰暗面啊嘛，或者有一啲慘痛嘅經歷啦，童年嘅陰影啦、傷疤啦。可能係不被認同啦，內心嘅幽暗啦。咁無論男女主角咧，都有呢份嘅痛嘅時候咧，其實觀眾係有共鳴嘅。用呢個向度嘅時候咧，我代入男女主角咧，其實或多或少係有共鳴嘅。我陣間試下拆解俾你聽。嗱，首先就係啦，嗰個海盜巨人咧，臨尾出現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咧，其實嗰個嘅巨人咧，其實就係阿 Clark 嘅內心投射嚟嘅。咁最後一刻嘅時候咧，阿 Clark 係同意 Mary 所講，放佢走。Mary 省咗 Clark 一輪，你唔想變，唔好變咯。你想留喺度，留喺度咯。咁嗰一下嘅阿 Clark 咧，都好似都接受咗呢個嘅 proposal。我就唔變，我就留喺度，我就放你走啦。但係嗰一刻嘅時候就出現咩啊？嗰個嘅海盜巨人啊嘛。咁如果個海盜巨人咧，就係阿 Clark 個內心陰影嘅極致嘅時候咧，咁嗰個表達就好清楚啦。我第一次嘅影評就話，即係你內心嘅黑暗係會反噬你啊嘛。咁今次個海盜巨人真係咬阿 Clark 噶嘛，堅咬佢，真係食佢咁樣樣。咁我哋就從而睇到咧，其實當你係越係為你嘅黑暗嘅時候，你黑暗越大咧，反噬你咯。咁以前有個印第安故事就話咧，每個人咧心裏面有兩隻狼，你當一個正面嘅狼同埋負面嘅狼啦。咁你可以選擇咧係餵大邊一隻嘅。咁如果你每一日咧都係餵你正面嘅狼嘅時候咧，你正面嘅力量保持希望越嚟越強咯。但係如果你每一日咧都係餵嗰隻負面嘅狼嘅時候咧，你就會越嚟越黑暗，甚至最後你不能自己嘅。咁依家個故事就好形象化，就咁樣啦。佢最後咧 Clark 佢自己所投射嗰個海盜巨人咧，其實就係黑暗嘅自己。海盜係點嘅？海盜要掠奪一切噶嘛，惡晒噶嘛。咁所以佢就係投射自己做一個海盜、海賊王啊。同埋仲有佢本身嘅自己係想放走女主角 Mary 嘅，但係個黑暗巨人想唔想啊？係唔想放走 Mary 嘅。所以你再轉入去睇嘅時候咧，其實骨子裏咧係想Mary 留喺佢嘅世界，係想Mary 咧留翻喺自己個 Clark 嘅世界裏邊。其實都係幾恐怖。我陣間慢慢再拆解呢一樣嘢，我哋繼續講落去啊。啲老外講到咧，其實阿 Clark 咧係不善於建立人際之間嘅 connections 㗎。咁喺戲初嘅時候都有講到咧，佢唔係 lonely， 佢係 alone， 即係佢唔係感受到寂寞嘅，但係佢就係時都係自己一個人咁樣居住咯。咁佢係失敗，佢係不善於建立嘅 collections， 佢只可以做嘅就係建立 copies 嚇。咁建立咩 copies 咧？咁喺 backrooms 裏邊你會見到咧，佢有唔同嘅人偶。冇感覺、冇自我嘅，唔識驚嘅，因為全部都係自己投射出嚟嘅啫。無論係佢嘅前妻啦，無論係佢嘅競爭對手嗰個肥 Bob 咁坐喺度啦，嗰個細細粒嗰個侏儒，我唔記得咗喺邊度出現啦嚇。咁總之全部呢啲嘅角色咧，就係自己投影嘅 copies 嚟嘅，佢哋係唔真實嘅人嚟嘅。但係正正就反映咗咧，阿 Clark 咧佢就唔善於同人哋交際咯嚇。佢善於就係點咧？活喺自己嘅世界裏面。嗰啲人嘅形象係點樣咧？佢就自己投射咗喺 backrooms 裏邊嘅最 backrooms 入邊咯。繼續講之前咧，繼續補完少少啦。咁呢個咁巨大嘅海盜 Clark 咧，其實都係用咗 Alien Romulus 裏邊同一個嘅演員啊，又係演怪物嘅咧，因為夠高大啊嘛，個籃球員。咁另一邊廂咧，其實都係講解到咧，阿 Clark 個問題就係將呢啲嘅人物咧係物化。咁佢自己把口都講咗出嚟㗎。即係呢啲嘢呢啲嘅人偶冇感覺、冇自我、唔識驚，就好似家私一樣，佢就係處理家私咁某程度其實佢嘅問題就係將人物化咗咯，唔當人係人咯。
咁呢個都係一個其實現代人都幾常見嘅問題嚟嘅，唔視人為人，甚至我哋嘅公司大公司制度有時都係咁噶啦，將你量化，請咗幾多日假，你今個月嘅生意額又點啊？將你好多嘢都係數字化嘅時候呢，就唔視你係一個人啊。咁調翻轉佢自己有時做老細啊嘛，咁佢都唔視佢身邊嘅人係人嘅時候呢，甚至可能佢前妻啦。咁事實上佢個前妻都係被佢投射咗，就係一個公仔嚟啫嘛。行埋去鋸佢又得，剝佢個頭個假髮又得，乜都得。咁所以佢視人為物化呢，呢個都係幾嚴重問題。咁都市裏邊更加係啦。咁我哋以前話嗰啲花花公子嗰啲嗰個問題喺邊度啊？就係將女性物化咗啊嘛。咁有時啲女權咧，唔係極端女權。如果係女權，佢話到男性將女性物化咧，其實某程度係，我覺得選美都係嘅嚇。點解一定要着泳衣比賽咁上去咧？咁當然如果你想嘅，如果女性想嘅表現佢最美一面，我覺得冇問題。但係咧，如果真係純粹滿足咧男性將女性物化呢方面咧，我覺得係有問題嘅喎。咁但係裏邊點樣去平衡咧？呢個係有排講嘅。但係我欣賞電影裏邊咧，佢有將到人唔同嗰個幽暗面啊。其中一樣嘢就係將人物化就透過 Clark 嗰個表達出嚟，好形象化表達出嚟啦。前妻啦、競爭對手啦等等，甚至佢點解要捉咗阿 Mary 綁起佢啊？其實某程度佢都想將阿 Mary 物化，或者咧將阿 Mary 咧局限喺佢自己嘅世界度啊嘛，係咪？即係當初佢係要去到阿 Mary 嘅屋企啦，做輔導啦。咁大家調翻轉啦，去捉咗 Mary 咧入到去最深處嘅裏邊，要阿 Mary 跟足我指示嚟輔導我。所以用呢個向度嘅時候呢，我哋就明白到點解最後嗰個嘅海盜巨人呢係一定要捉翻阿 Mary 翻嚟。最後開頭呢，你會覺得佢係追殺佢，但係慢慢呢，佢去到狹窄嘅走廊嘅時候呢，已經寸步難移呢。其實係一個求助嘅眼神嚟嘅，係期望阿 Mary 你唔好走啦咁樣。即係如果呢個向度其實唔係追殺佢呢，咁嘅解讀就清楚啦。其實講到尾呢，男主角 Clark 佢本身心裏面真係想放走 Mary。但係骨子裏嗰個巨人咧，唔想放走 Mary， 甚至係希冀咧 Mary 跟翻我俾你嘅方式，我俾你嘅空間嚟幫我嗱，呢個心態其實係好常見嘅喎。譬如話咧，有時我係覺得話將神當咗係黃大仙，即係我哋嗰個 God Almighty 當咗係黃大仙咁啊，即係有求必應啦主啊，我祈禱咁啊，主係會應允㗎啦。咁有啲時候咧，你咪當咗呢個神係黃大仙咁樣咯，觀音借庫咁樣，你借幾多嚟講啦，咁俾你咯。咁個神係咪就係我哋所認識嘅神咧？依家有啲似係咁樣樣，佢想阿 Mary 一定要跟足依個方式去幫我一定要喺依一個嘅 backroom 依個空間咁幫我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已經係走歪咗，走得好遠啦。但係咧，電影精彩就係咧，佢好形象化咁樣樣，用一個海盜怪人咧，喺一個追殺殺與逃嘅過程咧，去表達其實阿 Clark 係好自我，佢個內心咧反噬咗佢自己，佢自己都不能自己所以最後黐鬼咗線做傻事咁解咯，俾佢自己黑暗反噬自己咯。不過既然講緊係黃大仙一啲壞鬼神學咧，即係將你自己個套夾硬咧塞落去聖經度咁繼續講多少少。咁除咗咧係限死咗神咧，一定要答是或者不是啦，即係好似話就話信心啫，其實係似係要挾神多啲。佢又冇咗嗰種即或不言嘅信心即係好似但以理三個 friend 咧，就算神即刻救佢佢哋都至死忠心。咁嗰啲人就係避重就輕啦，有啲人信仰佢又避咗咧，即係即話不言嘅信心，就要成功神學嗰種啦。總之神一定要聽我嘅，咁咪即係同黃大仙一樣之外咧。咁除咗限制咧，即係神要答是或者不是，亦都限制咧神救你或者幫你嘅方式㗎。咁譬如有個經典故事就係咧，嗰個牧師咧，有一個牧師就遇水災，咁爬上屋頂，咁好有信心咧神會救佢嘅。咁有一個救援直升機嚟到嘅時候咧，佢都唔上直升機，因為相信神會救佢。咁又有第二架嚟到啦，佢又唔上救援直升機。到第三架佢都唔上，咁最後點咧？咁咪浸 Q 死咗咯。咁呢個牧師見神嘅時候咧，佢就問神質問神點解你唔救我咧？神咪答佢，我咪 send 咗3架直升機嚟咯。即係咪真係傻仔？有時人就係咁樣噶啦。限制神嘅答案啦，亦都限制咗神嘅方式嘅。咁依家咧，阿 Clark 都有少少係咁，
佢限制咗咧 Mary 幫佢嘅方法，佢要 Mary 喺佢嘅 bedroom 入邊嘅 bedroom 用佢認知嘅方法將阿 Mary 物化。有時人都係咁樣啦，因為人可怕嘅地方就係咧，佢唔係十惡不赦㗎 Clark， 但有時每一個人都有呢一種嘅傾向或者一種罪性啦，好自我啦，唔肯承認自己嗰個問題啦，唔肯去 own 嗰個嘅責任啦，可能好似阿 Clark 咁中意怨天尤人啦，等等等等。咁啱啱講咗咁多 Clark 啦，咁其實阿 Mary 咧佢自己佢都有佢個角色嘅轉變㗎。即係由一個專業冷靜輔導形象咧，去到臨尾嘅時候，喂大佬啊，俾人標咗心咁樣，俾人哋綁實咗個電腦有把刀嘅喎，即係角色要轉變。咁所以最後咧，即係有一啲輔導人員睇呢套戲嘅時候咧，佢哋都有好大嗰個嘅感慨或者得着啦，因為佢哋輔導者角色啊嘛。佢哋即係平時即係咁樣輔導人，因為你輔導嘅時候咧，你就又要小小心心啦，唔好俾人哋捉到痛腳啦，又唔好俾人傷害到人啊，呢啲係基本嚟噶嘛，係咪？咁你更枉論就係你輔導過程你係 F 人啦，咁但係喺電影裏邊你睇到 Mary 真係唔理啦，你個癲佬F 你啊 F 你啦，佢真係鬧到好盡㗎，即係佢話到阿 Clark 咧，你就係將個問題喺度推卸責任完全都唔關你自己事嘅即係所有嘢就係你老婆問題啦，社會嘅錯啦，世界嘅錯啦，總之最後咧就係，我自己個性格就係咁樣噶啦，總之唔係我嘅錯啦，咁啊真係有時人係需要啲當頭棒喝嘅。咁當一啲嘅輔導人員睇呢套戲嘅時候咧，有時人都係有嗰個無助喺裏面嘅，即係輔導人員你唔可以當自己係救世主啦，因為你都係個人啫。咁事實上 Mary 又好形象化咁，你喺嗰個位嘅時候，肉隨砧板上，你仲係咩嘅輔導員啦？你只不過普通一個女人啫。即係好多時候醫生都係能醫不自醫，依家仲係咧不能醫，亦都不能自醫。咁有時係一個平衡啦即係你輔導人咧，唔好視自己係救世主，但係同一時間咧，你都知道你都幫唔到幾多人啊！好似 Mary 咁，佢連佢媽咪佢都救唔到啦。佢臨尾差唔多連自己條命都救唔到啦，咁你更枉弄佢可以救到呢個癲佬啦，係咪？而事實上咧，有一啲人咧，即係如果阿 Clark 去到呢個境地嘅時候咧，即係唔少佢唔安樂嘅喎，可能好似破地獄咁樣，你領受尊重在生啊，可能即係要問候佢屋企人先會死。有啲人唔丟唔快樂嘅中意係俾人丟嘅，咁正正就係臨尾又好形象化喺度，其實係過癮嘅，我自己覺得。咁我第一次影評唔可以講得咁清楚，就係因為即係講咗咪劇透好多，所以我覺得臨尾咧一齊坐喺飯台嗰一幕咧，我覺得都係高潮中嘅高潮之一。所以點解咁欣賞 Backrooms 咁解？點解會俾到9分就咁解？因為臨尾嗰度真係好重嘅，有啲人咧係需要受社會大學嘅洗禮，需要俾人哋丟嘅甚至有啲人俾人丟都唔醒啦，咁都冇辦法係咪？不過話又説回來，其實阿 Clark 咧，雖然佢最後咧變咗個癲佬咁樣，但係其實佢呢個都係精彩之處就係咧，其實 Clark 係一個普通人，甚至佢都唔係一個大壞蛋嚟嘅開頭，係咪？你睇下佢未轉牛角尖之前咧，其實佢真係好努力咁工作嘅喎，好努力咁樣去供養佢老婆去讀 law 嘅喎，只不過咧佢身邊嘅人又唔體諒佢啦，佢又唔善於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咧，就搞到一鑊粥。甚至佢除咗轉牛角尖咧，佢最頭先我講咗啦，即係佢可能將人物化，佢可能即係困咗喺自己一個世界裏邊可能越嚟越脫離現實。你越入得嗰個 backroom 越入嘅時候咧，其實係越脫離個現實噶嘛。咁佢呢個嘅比喻其實好清楚嘅喎，都對嘅喎。因為佢越唔接受現實，佢就係留喺自己個世界咧。其實好多人都係咁，佢就係正正一個普通人，咁都同我哋其實冇乜分別嘅。有時我哋自己就留喺自己個世界，唔理嘅事實啦，唔理嘅現實嘅時候，其實都幾恐怖㗎。咁佢就係一個悲劇啦，去到最後。咁但係我哋現實裏邊其實見到好多咁嘅悲劇先慘啊嘛。所以如果講到尾咧，即係雖然 Mary 係好 harsh 咁樣 F 佢，但係 harsh 得嚟不 honest 咧，咁仲好過即係向佢係講大話粉飾太平啦。咁當然有時都睇情況嘅。即係如果你即係激嬲佢，即係捅你咁點算咧？咁嗰時真係5波一個賭博嚟嘅。
咁講完男女主角咧，今次我再留意咧嗰啲嘅 liminal space 啊，嗰個劃限空間啦，即係啲似曾相識嗰啲 crossover 嘅空間。咁啊，今次其實有好多係幽閉空間嘅，去爬嗰啲嘅隧道啊，爬嗰啲啊漆黑嘅走廊，有時唔係咁闊，咁啊越爬越窄嗰啲咧咁啊牆與牆之間咧好窄嗰啲嘅空間咧。咁其實佢除咗善用嘅 liminal space 劃限空間啦、幽閉空間啦，其實仲有啲鏡像世界嘅，即係啲字你見到隻鏡裡面嘅倒影咧調翻轉嘅喎。咁但係時間關係咧，鏡像世界咧我就唔講住，咁我講住啲內心世界先。咁同埋佢係善用咗個 background music 啦，今次特別留意。雖然咧，譬如男主角可能第一次入去咧個劃限空間 bedrooms 嘅時候咧，其實佢用咗好多咧鬼哭神號嗰啲呢句咁嘅音樂，或者佢好維和音樂聲咧佢係令你急不安嘅。咁照道理咧，嗰種係淡黃色、重複又重複，你望唔到盡頭嘅空間，你唔知轉角有乜嘢，理論上係不斷咧都俾你有不安感嘅再配以音樂嘅時候咧，理論上係可以令你明白嘅。咁但係有啲觀眾真係唔受呢一套就唔受呢一套啦，甚至因為佢覺得悶嘅時候咧，佢就冇留意到咧畫面有時候有啲微細嘅違和地方啊，可能有3個門柄，可能得半張凳溶咗喺地下，或者半隻鞋。咁正正就係有時我哋內心都係咁破碎同埋扭曲啦，因為人心咧比萬物更詭詐。都有唔同嘅破碎同埋扭曲咯，咁睇你自己點樣去解讀啦。但係嗰種不安感我係欣賞嘅，咁正正就係可能依家啲新生代電影都係咁咯。Obsession 咧就時不時就要拋嚟用嗰個情緒勒索嚟。咁一 bedrooms 咧，佢時不時就係俾一種不安感嚟，一種窒息嘅不安感咁但係睇下 feel 唔 feel 到咁解。咁我就好濃烈地 feel 到啦，同埋我欣賞裏面好豐富嘅隱喻啦。咁最後啦，佢嗰個嘅16分鐘加長版呢，我自己感覺上係有少少得個吉嘅。咁簡單嚟講就係一班 Asian 員工蕩失路咁咯。共振公司 Asian 呢，佢哋要派咗員工入去啦，探索嗰個嘅 bedrooms 空間啦。咁佢就係講到嗰啲嘅員工點樣越嚟越入，越嚟越入。佢有嗰個特別嘅空間嘅，就唔係黃色牆紙嘅，今次係特別啲嘅顏色。咁我唔講住啦。咁我開頭我期望啦，好啦，你放到係電影尾播埋 ending credit， 我諗緊係咪一系列俾我哋睇唔同嘅怪物呢？因為我睇翻網上嘅版本，其實因為導演之前喺 YouTube 嗰個嘅唔同嘅劇集嘅時候呢，其實會出現唔同嘅怪物嘅，又或者呢 Bedroom 所孵生嘅遊戲呢，咁除咗係好似密室逃脫之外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各色其色嘅怪物。我喺度諗緊，會唔會係引入一啲怪物嚇下大家都好呢？咁樣其實又唔係冇乜喎，咁有啲可惜。同埋另一方面呢，有啲師兄都睇唔明白咧。頭先我講咗就係一來佢會覺得嗰個畫面係悶嘅，即係如果佢純粹個畫面重複又重複啦，喺個 bedroom 裏邊嘅時候，咁佢又冇嗰個音樂刺激唔到佢啦，嗰啲隱喻咧佢又睇唔到有啲咩嘅層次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啲嘢都係重複又重複嘅啫。咁你停留喺呢個表面咧，就真係會好悶嘅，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頭先透過我嗰個幫你嘅解讀嘅時候咧，譬如男女主角嗰個對立啦，嗰個張力啦，開頭係阿 Mary 係高在上，但係之後到阿 Dean 阿 Clark 高在上嘅時候咧，嗰個對立我覺得係完美嘅，即係首尾呼應嘅嚇，喺呢個向度係好睇嘅。仲有咧有個新向度，可能都個補完嚟嘅，即係個電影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嗰啲 Asian 嘅科研人員咧入到去 bedrooms 裏邊嘅。咁有一啲嘅鬼佬師兄就會覺得咧，就好似有啲嘅科學方法、理性方法咧，去分析翻我哋人內心世界咁。我覺得咁樣解讀又 OK 喎，都係嘅喎。如果我哋試阿 Clark 嗰度係內心世界啊嘛，佢入邊會投射咗佢所認識嘅角色啊，佢所認為嘅人物啊，就會變咗人偶㗎喺入邊。咁所以 bedroom 就係人嘅內心世界，我覺得呢個解讀係可以嘅。咁你用好科學嘅方法去研究係咪唔得咧？得。但係你研究唔晒咯，你都唔可以完全明白，因為人咧實在太複雜啦。喺我角度，因為人有靈魂咯。咁當然啦，我呢個位咧可能就講解多咗嘅，咁但係就電影嘅16分鐘加長版咧，未必可以係表達到咧，即係人內心嘅複雜呢一個 point 啦。所以講到尾咧，其實 Everything Must Go 咧個 Bedrooms 加長版咧，就佢唔係靠普通嘅 jump scare 嘅，我覺得佢好善用咧嗰種唔同嘅空間感啊，
即係我想話滑限空間啦、幽閉空間啦，咁啊令到我哋好唔舒服嗰種單調嘅顏色啦，再加埋啲詭異嘅背景音樂。咁如果睇得明呢，佢裏邊嗰種層層遞進嘅隱喻呢，其實就好精彩。喺個角度佢就唔間接嘅，佢唔係走文藝電影嗰種嘅，好清晰嘅。即係譬如Asian 嗰個係好明顯係科研組織嚇，好明顯佢哋喺嗰個嘅特別嘅通道裏面加咗大閘，一有問題就閂閘。咁我嗰度佢都俾咗睇兩三次，我覺得都好夠噶啦。但係有啲師兄就會覺得，咦，都唔知嗰個位究竟係喺 backroom 入邊定係 backroom 出邊，咁好清楚啦。你將個 Mary 帶到出去個大閘出邊，咁咪花翻去科研中心咯，就係咁簡單。我覺得就好清楚嘅。但我又唔明點解有人會覺得唔清楚。咁唔緊要啦，唔清楚就唔清楚噶啦。你翻睇嘅時候咧，你會明白我講乜嘢。我角度咧，導演俾嘅暗示咧夠噶啦。邊個位係科研中心走咗出嚟嘅啦？邊個位係 backroom 入邊？咁我覺得就好清楚嘅。因為如果係再累贅嘅時候咧，就會個節奏慢咗噶啦。同埋我自己嘅欣賞裏面咧，講到嗰個被 trap 咧，其實都有層次嘅，即係人內心嘅幽暗又係有層次咧，一層一層一層。佢有個畫面咧，咪話俾你聽啊 Mary 咧，佢個內心佢個過去童年陰影咧，都一層一層嘅。佢媽咪應該係黐咗線，咁就好怕外間嘅世界，好怕呢啲社福組織，佢話封晒窗唔俾阿女出街，亦都唔俾人哋入嚟嘅。咁人哋知道你有個女，唔知會唔會虐兒就爆門而入啦。咁佢嗰一幕咧，導演都好清楚話俾你聽。Mary 回想嘅兒時記憶係咁，佢內心一層一層壓抑嘅記憶係點樣樣，一層一層咁落㗎，好清楚。最後就係 backroom 裏面有 backroom 咯，最後 backroom 裏邊有個窿啊。有時人咧個 trap 咧，不單止係俾自己嗰個困境啦，即係可能阿 Clark 佢本身係師，最後即係賣家私好凄涼啦。俾阿老婆踢走咗啦，咁喺呢個現實嘅困境，但係同一時間咧，阿女主角 Mary 咧，佢逐步咧越入越深喺個 backroom 上邊咧，都係被 trap 嘅時候咧，咁所以其實咧，無論係 physically 同埋 mentally 咧，都係被 trap 咧，呢個形象咧，透過畫面其實好清楚㗎，我係好欣賞咧呢種畫面説故事嘅表達㗎嚇。去最後餐台嗰度咧，有啲人會覺得會唔會係啲嘅食人嘅隱喻啊？咁但係其實嗰啲係人偶嚟，講到明係人偶啊，點食人咧？同埋係主角自己想像嘅啫。咁所以咧，嗰個食人嘅隱喻咧，我覺得就反而唔係重點。所以如果有時間咧，其實再翻睇一個加長版，我覺得係值回票價嘅喎。睇男女主角係啊，咁就唔好單為咗16分鐘加長版咧，反而嗰16分鐘我覺得係普通啫。如果你非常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